今日啊，M美話要同男朋友翻嚟同大家食餐飯喎。聽講鄉下嚟嘅喎。鄉下㗎，同我哋距離有啲大噃。鄉下有咩咁好啊？一陣間你哋兩個落足眼力幫我考下佢吓。你係我男朋友阿月啊，從廣東鄉下嚟㗎。叔叔阿姨，大家好。我屋企門口入嚟坐快啲。你兩個係咪一齊幾耐啊3年啦。哎呀，呢啲年輕人嘅事啊，我哋做長輩嘅，本來就唔應該插手噶啦。鄉下有乜嘢啊？唔得個吉咯。叔公姑丈，吉，咁肯定唔止吉啦。而家鄉下啲土就炒得好旺㗎。而家增城池菜心當季，今朝啱摘落嚟，好脆甜。呢個正宗嘅滷水獅頭河，我哋叔叔咧做下手菜嘅。呢個我哋雞腸雞養嘅清水雞，啲肉咧又彈又脆，仲有雞味添。我哋嘅品牌甘油，清甜多汁，今年啊大豐收。到時候咧食完飯開一個俾大家試下。我哋咧唔止有食嘅，咁而家鄉下有好多靚嘢咧，都搞得越來越講究，有檔次。呢個係新梅陳皮，又陳又香。你煲湯嗰陣咧，可以擺啲落去，特別惹味㗎。叔叔啊，阿比話你平時會喉嚨痛，呢啲咧係化痰止咳嘅化咗吉紅。英德紅茶同鳳凰單叢，燈為姑丈準備嘅。你點知我中意飲呢啲茶葉㗎？你識貨喎。仲有少少心意，不成敬意。香雲紗好貴㗎喎，諗得幾周到喎佢。少少啲禮物，仲係睇定啲好。僆仔，你鄉下做咩㗎？問你做咩啊？當管 CEO 喎，耕田，成日同嗰啲雞鵝鴨打交道。唉，咁可以有乜作為？冇錯，我係耕田，咁但係咧，可能同你哋想象中嘅唔係一樣。咁今年夏天咧，我幫村入邊建咗一個智能溫室基地。前段時間咧，又引進咗一個海洋牧場養殖裝備。咁近排咧，又搞緊啲無人化智慧農場嘅項目。哎呀，你喺你面前冇吹晒水啊！係你自己做嘅，最好同我哋講啊！係咯，咁多嘢你一個人做得晒？咁大家就誤會咗嘅。咁我咧作為鄉村 CEO，主要咧就係負責出橋，幫村入邊賺錢，都係靠啲專業人才嚟做。好似我哋村就請咗嗰啲人工智能嘅測試員、無人機群飛行規劃員、飛位設計師同埋啲研學導師。咁佢哋咧就負責田入邊啲事，我咧就可以抽出時間過嚟兼職啊，幫村入邊開民宿、開咖啡店。而且我哋村好多人過嚟打卡嘅，可以過嚟住南昆山新聞公園同埋啲嶺南嘅古建築，而且可以飲溫泉睇啲山水美景。有啲諗法喎。幾上進？同印象中嘅鄉下有啲真係唔同喎佢。你係鄉下嘅，幫人打工㗎嘛。唔係，咁我之前講嗰啲咧都係我嘅創業項目，不過咧全部都係自己親力親為嘅。近排咧仲帶埋啲鄉親啊做直播，啱先俾你啲手信咧都係最新上架嘅農產品。阿月做主播啊，有趣幽默，好吸引粉絲，日日直播間都爆單，加班加點一發貨，仲將水果海鮮賣俾世界各地㗎。你辛苦咯喎，揾到幾多啊？這3幾年啊，我們的收入可是漲了不少。像現在許多鄉下人家，他們一年能多賺個幾萬、10幾萬的。阿月啊，你平時咁多嘢做咁忙，有冇時間陪我哋阿美㗎？係咯，其實咧我哋屋企講心唔講金㗎。你有冇打算我哋小美以後嘅將來啊？有，肯定有嘅。咁唔單止做嘢噶嘛，拍拖3年啦，同阿美去過好多地方，睇過好多風景。而且咧，鄉下好山好水，我哋咧每次一到星期6日啊，就會去爬山啊、徒步啊、去踩單車、划船啊、體驗賽車、玩降落傘啊，同埋睇表演都有。大家放心，扎根鄉下，我哋食得好、玩得好、住得好、用得好，而且會越來越好。對阿美好最重要。3年有咁嘅成績啊，叻仔！係啊，而家鄉下大把世界啊！我哋一齊祝佢越嚟越好。多謝，好，多謝。好，叔叔阿姨、叔公叔婆，得閒咧多啲嚟鄉下走一下。
我再自我介紹一下，我從廣東鄉下嚟。